呢啲咁得意嘅车仔叫 Q 车 ，Wilson 就专门收集 Q 车，后嚟更加自知推出自家品牌嘅 Q 车。其实乜嘢系 Q 车呢？咁其實咧 ，Q 車咧本身咧就係喺日本嗰度推出先嘅，咁大概喺70年代啦，78年、79年嗰段時間推出。咁啊，佢用意咧就係俾一啲大人同埋小朋友去一齊去玩，咁又係一個回力車嚟嘅。咁佢做個比例咧係比較有趣嘅，咁就同一般有啲唔同。咁佢就係一個前轆細後轆大咁嘅比例，咁我哋稱之為 Q 車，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法則嚟嘅。咁而佢個長短咧就視乎佢嗰個車型啦。咁嗰陣時細細個嘅時候就會覺得，咦，同我玩開嘅合金車仔好唔同喎，點解會咁得意嘅呢？即係佢前面睇同後面睇又好像真嘅喎，但喺側邊睇咧就好似個 B B 咁樣樣。Wilson 當年仲未開始收集 Q 車，直到佢大個咗喺外地留學，有一次行街偶然就再見到 Q 車，就係因為咁勾起咗童年嘅回憶。再度对 Q 车产生兴趣，于是就开始揾 Q 车。因为本身 Q 车嘅原产地系日本啊嘛，咁就去咗日拍去到揾啦。但系车款咧，偏偏就系日本嘅牌子啊，或者生产嗰度就冇呢样嘢。咁我就要揾一啲系啲原型师或者手板师做嘅车。咁嗰啲就比較稀有少少，咁嗰啲亦都比較貴啲啦。咁嗰陣時就讀書時期唔食飯啊，跟住死儲爛儲啊，可能儲幾個月去買啊，落個 bid 咧，可能你都會飆下冷汗咁樣，因為唔係話錢有啊有咁啊咁樣。咁呢一架係我第一架嘅手板 Q 車，咁嗰陣時咧都好掙扎嘅，因為其實都唔平嘅，四位數字一架咁嘅 Q 車，我以前買開就細個都係幾十蚊咁樣。咁佢嘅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本身佢啲標誌啊嗰啲，其實係用嗰啲好薄嗰啲電飾片去裝上去。咁同埋呢個車款係大量生產係冇嘅，咁直接到呢一刻其實係冇一個牌子有出過呢一款車。因为手板 Q 车太贵，唔系想买就买到，所以 Wilson 会买一啲未砌嘅白模手板套件。后嚟越买越多，亦都冇时间去砌。储呢啲手板 Q 嘅好处咧，就系因为佢系其实可能系做一两架，咁或者系为兴趣而做嘅。咁啊，有啲系倾到最尾先系买嘅，咁唔系一个商业嘅成分，咁所以就会稀有少少，同埋系一架起两架纸，咁就唔会系有啲好多嘅嘢咯。呢个原因就会吸引到我去收藏。因為我覺得佢有一個好高嘅價值喺度，咁而呢啲係叫手板 Q 嘅時候咧，就係話係全人手去到改造啊，或者係一種正方形或長方形嘅形狀去慢慢雕出嚟，咁就係好有味道，唔似依家現實度嘅車咁樣就好 3D 咁就好完美比例，咁但係佢就可能會有好少嘅瑕疵，但係手板 Q 就保留咗佢嗰個人性化喺度。其實 Wilson 今次俾我哋拍攝嘅 Q 車。全部都是稀有的手板 Q 车，完成品和白模套件加起来有超过200部。他就说自己屋企虽然有过千部 Q 车，但就不是港台收集最多的人。但是讲到手板 Q 车数量的话，他就应该是数一数二了。有时做嘢攰啊，以前读书攰都好啦，都会翻到去见到佢咧，系觉得好开心噶，即系有啲正能量咁样俾到我。咁我觉得。正正是这件事令到我可以一路收藏这么久。2017年 ,Wilson 不单止收集 Q 车，还推出了自家品牌 Q 车 Tiny Q。我本身收藏了很多的手板的 Q 车，其实很多的作者那里有很多不同的特质，有很多的优点和缺点。我就尽量用我仅有的知识。咁就去將佢集合咗，咁由一架手板車可能係幾百蚊去到成幾千蚊，濃縮咗去做一個大量生產，就變咗係兩位數字就買到嘅車。咁我哋嘅車嘅特點係咩呢？就係、是、本身佢裏面有牽涉到好多 parts 嘅。咁我哋嘅玩法咧就係、是、追求象徵度。咁追求象徵度嘅意思咧就係、是、譬如一架車裏面可能佢會有包含到呢、這個、反光杯啦。另外我哋仲有一個玩法咧，就係佢嗰架車
係我哋嘅車係可以轉向嘅，可以轉左轉右。我哋成日講影車咧，如果係可以轉向嘅話咧，影出嚟個味道係多好多嘅。就連包裝盒亦都好有心思，可以好似積木咁堆砌起嚟。Q 車可以喺前蓋度打開攞出嚟，而且設計咗一個快拆底扣，車底唔需要螺絲，亦都可以穩固喺盒入面。而且即使唔拆包裝，亦都可以喺多角度欣賞盒入面嘅 Q 車，甚至可以打燈幫佢影相，非常之為玩具迷著想。在短短兩年間 ，TinyQ 已經推出了過百款車，包括不同的車和配色。其實是不是好賺到錢呢？不是話做玩具一定蝕，但係亦都唔會話一個賺大錢的嘢。咁但係俾到一個很大的滿足感你啦，平衡到或者係可以識到一班志同道合，咁保持住呢個童心啊，好開心咁樣去做咧，其實我覺得是很有意義的。玩具是什麼？我覺得玩具是一個集體回憶，是一個可能是你兒時玩過的時候，到你大個的時候回味的一樣東西。那它給到你的東西可能是一些很開心的東西，或者可能有些經歷的東西。那到你大個的時候，我覺得有這一樣東西去陪伴著你成長，我覺得是一件很好的事。号召有心人帮学生撑足一年睇苹果，请即行动，